Hello，我而家會攞小馬寶莉卡啦，同埋其他 Sanrio 卡拆開啦。啱啱翻嚟出街，做緊電視。咁開，大家想見下第一張呢個寶莉卡，開始。冇地，冇地。係，哇係，我未見過，好多但係都唔係好勁。嗱，第一張麻麻地 SSR， 之後下一張係咩嚟㗎？即係咩嚟㗎？係呢張都我未夠呢張，好重。我喺呢張。好啦，冇啦，呢個放返入去。我喺好靚，啱啱俾我啲朋友仔睇下。好啦，你哋想睇呢張定呢張啦？你覺得我會揀邊張啊 ？Sanrio 定係大人仔？我梗係揀 Sanrio 先啦。喂 SSR Hello Kitty， 都3張嘅，點咁得3張？幾靚！好啦，我開呢個啦，單仔派對。好啦，希望我攞個好嘢啦。開咗先。呀 ！OK， 哇 SR。呢張 Arrow 正常。新年版嘅蛋仔啦。好啦，翻嚟呢張。仲有一張啊！嗱，翻嚟 SSR， 14張總共。好啦，冇啦，但係我仲有以前嘅一張啊，你哋想唔想再睇翻個小馬寶莉卡啊？只係之前幾集嗰啲一集啦。翻嚟啦！呢個之前開咗啦，我知道。嗱，係嘛？見唔見到啊？喂，呢張立體卡嚟嘅，呢張唔係好靚啦，都唔係好靚。Arrow SSR 係。靚唔靚啊？呢張好靚啊！好啦，我下個禮拜再買多啲嘅，拜拜。